歡迎翻嚟 Dudes Channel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去紋身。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啦。咁話說啦，紋身咧就係奪一個由細到大嘅夢想啊！咁喺香港咧就揾唔到一個適合嘅紋身師啦。嚟到加拿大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喺 IG 咧碌到一個紋身師，佢其實係一個香港人，但係咧佢搬咗去英國㗎啦已經。但係咁啱咧，佢就嚟到多倫多做幾日 pop up 駐場紋身師啦。咁我見佢啲作品咧都好靚嘅，咁於是咧我就 approach 佢啦，就約咗今日去紋身啦。我會紋2個嘅，老公會紋1個。大家想知我哋紋啲乜嘢咧，就一定睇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直接沿住 Yonge Street 咧一路行咧，就會去到間紋身鋪噶啦。咁陣間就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哋紋身要紋啲乜嘢啦，同埋紋身嘅情況啦。我哋咧已經到咗我哋紋身嗰間鋪頭啦。咁其實咧就喺 Shopping Yonge 行幾分鐘就到噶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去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咧已經上到嚟坐低咗啦。咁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啫，呢度一個位咁樣啦，跟住後隔離咧就係 reception 咁樣啦。因為呢一度咧其實係間 studio 嚟，咁就有唔同嘅紋身師喺呢度啦，咁就唔係單一紋身師嘅。咁我老公而家心情咧就係個肉隨砧板上嘅心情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紋身呢樣嘢其實係由老婆去發起嘅。大家如果留意，其實我哋係冇結婚戒指嘅，因為本身我係諗住用紋身戒指去代替啦。咁就因為香港好多嗰啲紋身師咧，都係只可以紋單線啊，或者佢哋直頭係完全唔接手指紋身呢個 job 嘅。既然係咁我就擱置咗啦。咁但係嚟到加拿大之後就發現，其實有好多紋身師都肯做手指紋身，甚至乎可以做啲好 detail 嘅圖案嘅。咁但係因為聽取過好多人嘅意見，就手指紋身係比較容易甩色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尾咧就手腕紋身去代替呢個手指紋身啦。除咗我哋會紋我哋對所謂嘅結婚戒指之外啦，咁我亦都會紋一個我最中意嘅 Marine 公仔嘅。咁呢一個都係我哋第一次嘅紋身嚟嘅，亦都係老公最後一次嘅紋身，唔會有下一次。其實佢講到好似會下一次，其實咧係唔會有下一次。可能我會有呢。因為紋身師咧好似話而家仲處理緊 case， 咁咧就要等佢處理完之後，我哋就會係下一個啦。total 3個紋身加埋咧，佢係預咗3個半鐘頭嘅時間嘅。個紋身師咧就叫我哋帶啲甜嘢食咧，咁啊我就唔知點解。其實唔知各位有紋身嘅話，可唔可以話翻俾我哋聽點解要帶甜嘢食咧？嗱，我諗嘅原因係因為你紋身會出血啦，咁所以就要補充血糖。我諗係咁解啩。好啦，啱啱咧就簽完呢個生死狀，我會提議由老婆去紋先嘅，因為咧老婆係一個好怕痛嘅人。咁如果佢紋完第一針之後好痛好痛咧，咁走咗咧就唔使紋啦。其實老公都好怕痛咯，唔係只得我怕痛咯。老公比我仲怕痛，老公係咧連針清啦，幫佢擠瘡佢都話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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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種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等咗半個鐘頭之後啦，終於可以入房見紋身師啦。咁大家互相介紹下，噓寒咗幾句之後啦，就商議下設計圖最後仲有冇啲咩要更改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開始幫我哋量度我哋手腕嘅尺寸啦、紋身圖案嘅大細啦，同埋幫我哋去度一度位，究竟擺邊個位置上會最好睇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對於紋身初哥仔嚟講咧，都有一啲選擇困難。究竟紋幾大啊，或者紋邊個位置，其實仲未諗得好清楚。咁紋身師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就俾咗唔少建議我哋噶。咁我哋2個嘅結婚紋身咧，就喺手腕嘅位置，咁就係圍住晒成個手腕噶。咁所以啦，嗰啲接駁位方面啦，都要做得好，就唔希望會出現有高低啦。所以紋身師咧都用咗好多時間啦，好細心咁幫我哋咧去仔細度位。咁剛才都一直只不過係量下位置啊，度下 size 啊，感覺上好輕鬆嘅。但係當紋身師咧將呢一個嘅紋身貼紙印咗上去之後咧，就終於感覺到，咦，要開始啦！心入邊有少少緊張，但係興奮係多過緊張。等咗咁耐，終於落針開始啦！咁第一筆啦，紋身師會先喺下邊畫一條線，俾我感受下個痛楚先㗎。好難形容嗰種感覺，總之就係有啲嘢喺度攞支筆喺度刮緊你咁樣嘅。痛咩？接受到嘅，但係唔算話真係痛得好犀利。即係你突然間好大聲講我唔痛，跟住暈低。
即係似係攞支筆係咁畫落你度咁樣樣咯。有幾多分啊？3分咯，可以接受到嘅。話咁快啦，一路同紋身師傾偈啦，咁佢一邊咧就已經幫我完成咗個 layout 啦。我本身就唔係咁中意彩色嘅，所以就決定要呢個黑白紋身。咁咧陣間咧，紋身師亦都會幫我繼續去上 shading 啦，同埋喺玉球同蝴蝶結嘅位置加翻啲粉紅色就算啦。最後抹埋乾淨啲顏料咧，就大功告成啦。咁我嘅第一個紋身 Marine 莎莎咧，大家又覺得可唔可愛啊？紋完第一個就打鐵趁熱紋埋第二個紋身啦。唔知又會有幾多人好似嘟嘟咁第一次紋身一紋就紋2個呢？咁由於第二個紋身嘅位置咧就係手腕嗰度啊，咁嘅痛感咧同上面 Marine 嗰個位置咧其實係有啲唔同噶，即係譬如頭先上面 Marine 嗰個位置啦，痛感度咧大概係3分嘅啫，咁但係咧紋手腕嗰度咧係5分，嗰個痛感係比上面係更加強烈少少嘅，尤其是啦當紋身師咧逆向畫翻條線嘅時候咧，個痛感咧係再犀利多啲啲噶。咁我哋嘅結婚紋身啦，就同 Marine 一樣嘅，都係以黑白為主，咁所以上完 layout 畫埋個 shading 咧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已經咧紋完我嘅 Marine 啦，同埋我嘅鎖鏈啦。咁依家咧就係老公嘅時間啦，有咩感覺啊？心情如何啊？你？呢個肉隨砧板上嘅感覺。紋鎖鏈嗰度咧，某啲地方咧係再痛啲嘅，唔知老公接唔接受到啦？咁驚佢會唔會嗌咧？我覺得佢會嗌。開始有啲緊張嚟嘅，落針嘅第一下又會緊張，抽血一樣。有咩感覺啊，老公？好似俾針吉咁樣就係可以接受嘅。我痛應該係6分至7分。仲多過我。開始出汗。你使唔使咬糖糖啊？係痛嘅出汗，唔係血壓。2 seconds later. 依家老公就咬緊糖糖，咁咧就唔知有冇可以幫助佢啦。咁你要唔要電子奶嘴啊，老公？啊！我已經思考唔到喎，你想我講啲乜嘢？認唔認同男仔嘅忍痛能力係低啲？有可能係，我而家覺得有可能係，本身我冇講。佢初頭仲要話係我係忍唔到痛嘅嗰個，因為佢好怕痛，但係跟住係佢紋身佢又冇事喎。啊！而家係原兩次骨啦，我覺得係，我覺得係喺個骨上面度刻緊字，呢個係10分痛點。我而家就係想練翻我部電話，唔會再，就聽唔到語言嚟噶，唔會再紋身。係邊個位你嗌得咁大聲？係邊個位？骨咯，佢針落去係痹咗啊！成隻手係，我咁樣好似針嗰啲神經線一樣，誇張。係真係痹咗喎，係好似有電流經過咁樣咯。已經去到刮骨療傷嘅嗰個，關於刮骨療傷，咁你應該要捉棋嘅老公。好精神地受緊呢個酷刑，即係凌遲咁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割1000刀啊！我應該望住你，跟住一刀一刀片落嚟，嗰個人係唔會暈嘅。2000 years later. 咁老公咧，我已經紋完佢嘅鏈啦，有咩感覺啊？除咗只此一次同好痛之外，冇啊，又係一個感覺，冇下次。等我恢復正常再同大家分享下。而家思考唔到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已經紋完我哋嘅紋身啦。咁我哋係3點半去啦。
而家嘅時間咧係8點50分啊，即係已經接近9點，我哋紋咗6個鐘頭啊。因為本身預計係預3個半鐘頭嘅，但係因為中間可能又要度位啦，然之後跟住我哋又改咗啲位置啊、圖案啊咁樣樣啦。幸好嘅就係個紋身師佢之後冇第二個 appointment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霸晒佢之後嘅時間去紋身係啦。價錢方面啦，我哋3個紋身總共就用咗800蚊啦，咁就冇稅冇貼士咁樣樣嘅，就總共800蚊㗎啦。咁我對於今次嘅體驗咧，我係覺得幾好嘅，但係老公就麻麻地。好痛，唔係，雖然紋身師係好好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中途有改 design 啦，咁佢都冇話啲乜嘢啦。咁但係咧，真係好痛。咁可能我唔知啦，可能我呢個皮肉嘅承受能力係比較差啲，因為咧我係一針落嚟咧，我係成身都出汗，即係額頭出汗啦、鼻出汗啦、成個嘴出汗啦、背脊成個濕晒啦，然之後咧隻腳都係出汗，紋到最後咧。全身嗰啲肌肉咧喺度震緊咯，不自覺嘅顫動啊，生理上難以接受啊，呢啲叫做。聽講咧，佢紋到咧係有啲人咧係會直情會暈低嘅。咁我未去到暈低，我好清醒嘅，但係就好痛咯，係啦，好清醒地痛。係啦，因為紋身師佢真係話，如果你覺得痛可以休息下，但係老公覺得長痛不如短痛，佢就嗱聲一次過紋晒佢，就唔休息啦咁樣樣。因為我覺得你就算休息咗，你再翻去紋咧都係會痛，咁所以咧就不如一次過。同埋咧感覺上嚇有啲位佢係保濕嘅，第一針落針係最痛嘅，即係一個位全身冇落過針嘅話咧，嗰個位最痛嘅。但係如果係保濕翻轉頭有顏色嘅話咧，反而係冇咁痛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休息咗咧，反而會更加痛。咁我就相反啦，即係譬如佢第一下落針，我係即係冇乜，我係覺得 O K 嘅，我覺得 O K 嘅。但係反而係譬如即係佢順住個紋理去紋嘅時候咧，我係 O K。但係佢當佢逆翻方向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個痛感係大少少嘅。但係其實都係大少少，唔會話差好遠咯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嘅痛感就冇老公咁強嘅，即係我係紋咗2個喎，大家我係紋咗2個，老公係紋1個啫喎。但係我嘅痛感係接受到咯，冇老公咁誇張咯。係啦，咁咧而家我哋已經紋完啦，咁咧你見我仲紅紅腫腫咁樣啦，咁上面咧就黐一塊膠布咁嘅物體啦，用嚟防水嘅。我哋就要戴一日，聽晚沖完涼就可以拆咗佢，跟住自然風，然之後跟住就等佢結焦啊、甩焦啊，結完焦甩完焦咧就會好靚靚啦。咁依家就係咁啦，我哋都要翻屋企食飯，因為都9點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2 weeks later，咁其實1-2個禮拜之後呢，個紋身已經開始結焦噶啦。咁最痛苦呢，就唔係紋身個過程，而係結焦嗰個過程啊。因為結焦嘅期間啦，個紋身係非常之痕，而你又唔可以拗佢，因為如果你拗咗佢嘅話呢，咁你個紋身嘅復原呢就冇咁靚，又有機會可能會刮甩咗啲焦啦，就令到佢會有流疤啦。咁所以嗰段時間呢，係就係最辛苦，仲辛苦過紋身啊，痕而拗唔到啊。當我哋捱過咗嗰段好痕嘅時候，然後啲焦又甩晒呢，咁個紋身就開始平滑翻，靚靚仔仔啦。如果大家都喜歡呢個紋身師嘅風格呢，咁不妨上佢嘅 Instagram 度留意下佢其他嘅作品啦。咁雖然佢就唔係定居於多倫多，但係佢都會周不時去唔同國家去做呢一個客席嘅紋身噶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不妨 PM 佢啦。咁紋身師嘅 IG 呢，我都會放喺下邊資訊欄度噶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